大家好，我係 Carissa 啊。咁今日係父親節，唔知講起爸爸，大家會先諗起一啲乜嘢呢？好，等陣先啊，我咪翻聲。係啦，我把聲等。我覺得呢，而家呢世代做爸爸呢，好唔容易啊！又要揾食之外啦，又要照顧小朋友啊嘛，又要即係家頭細務又要做啦，又要都平衡做好咁樣樣。咁講到我爸爸啦，咁其實呢，佢係我兒時嘅榜樣嚟嘅。咁一直啦，嗰啲叫咩？無怨無悔默默嘅揾錢去養家啦。咁俾我哋我同阿哥啦，能夠無憂無慮嘅成長。咁到而家人大咗睇嘢呢，角度有唔同啦。咁以前呢，我睇嘢就我開心，我要嘅嘢我有就得啦咁樣。咁依家呢，學多咗就係先去睇大局，就其實呢，都係以阿爸做嘢嘅方式呢去做一個樣板啊，去試下去練啊，去學下嘢。咁其實喺佢身上面學到嘅都好多。就好似咧上一次我哋全教會嘅行山義啦，咁我哋去粉嶺嗰邊咧流水響嗰度，咁我哋去到水邊啦，諗住話開始我哋砌石塔咁樣嘅，咁我同阿爸都有份啦，仲有阿 Venus 啦入咗去，仲有其他Letitia 佢哋都喺度咁樣。咁我哋因為我哋有好多個人啊嘛，咁我哋一齊去砌嘅諗住，咁但係每個人攞嘅石頭啦，大細唔同，咁有大有細啦。咁每個人想放嘅位咧又唔同喎。咁有幾次咧就係放咗一塊咧，咁就跌咗幾粒石落去咁樣啦，即係又冧翻少少咁樣。咁我慢慢下咧，其實我砌到差唔多咧，我就想行去第二度睇下咁樣樣嘢。但我又唔死心喎，我就想放多嚿我就走啦咁樣樣。咁就但係又好似放唔到，擺唔落咁樣樣，望嚟望去咁樣。咁跟住我就聽到阿爸係咁講話，得嘅，只要揾到啱嘅位卡住就得啦，卡住就 OK 啦，咁就搭到上去。咁我見咁其他人都聽到，咁咪試下啦咁樣。咁其他人都放到喎，咁我咪放咯。咦，又 OK 喎，又真係得喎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中間唔係好明，但係照做咁樣啦。咁不過我都諗起平時我即係做嘢返工嘅時候呢，都會諗起呢一句，就係話試下先咯，一定有辦法嘅咁樣啦。我諗呢，其實都係受我阿爸嘅影響。咁最近呢，我發現佢多咗一個習慣，佢唔知秘唔秘密啦，唔知照爆啦嚇咩嘢啦。咁當然睇手機就大家都係平常㗎啦，已經係咁。但係佢最近呢，起身第一樣做嘅嘢呢，就係睇神嘅話語，睇聖經。係啦，又唔係最近，可能之前都有，但我最近發現啦咁樣。係啦，最近先至發現咁樣。有時候呢，我發覺佢起咗身，咁跟住我燈開咗喎，咁靜嘅，邊個起起身又出去望下？咁原來係佢喎，佢睇緊聖經，我裝佢。咁跟住就有時你可能話平常啦，對於基督徒嚟講，咁係又唔係？對我嚟講就，我覺得難在呢係每一日起身，即係第一樣嘢忙碌嘅時候，忙碌之先，第一日去做嘅就係去睇神嘅話語。咁呢個我覺得我要學習啦，繼續學習。咁當然佢後期都有提及，係當然做嘢上面有啲棘嘅位，咁就好需要神嘅。先求神嘅國啦，先神嘅義。咁我覺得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係我哋與主同行，俾神去介入喺我哋嘅當中，我哋所遇到嘅事情裡面咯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嘅爸爸都係寶，更何況天上面嘅爸爸啦。願一切榮耀頌讚歸俾神。多謝。